高度戒備係我喺1997年拍嘅電影，之前拍咗一部西片翻嚟，就有一個衝動想趕翻嚟香港，就喺97之前就完成一部港產片嘅。而揀高度戒備呢，就係因為呢以前我拍過一套戲叫做《龍虎風雲》，有啲觀眾呢一直呢都係想話又睇下林嶺東再拍一次《龍虎風雲》會係點樣，咁就冇乜理由再拍《龍虎風雲》嘅。咁於是乎呢，我就揀咗呢套高度戒備嚟拍。殺咗人，你呢世走唔甩。正如劉青雲所講啦，呢套戲裏邊呢就係講話咧，殺咗人呢，你係好容易有呢個內疚咯。佢會同你嘅生命一齊咯，即係你冇辦法可以逃避得到，咁就變成咗呢套戲嘅一個主題。我都殺咗佢，我唔想，我唔知應該點樣做。呢場景你會覺得係特別黑嘅，亦都係咧呢個戲呢，我係好希望呢就見到黑暗嗰面多啲，所以喺個景啊佈景上面呢，落嗰個色彩呢都係特別深沉。咁拍攝嘅時候呢，個攝影師呢就用好少燈光嘅啫。而家你哋呢，好多時就係頭頂一隻燈呢，就拍咗嗰場戲噶啦。劉青雲同埋吳鎮宇呢，佢哋喺私下兩個係好好朋友。咁呢喺呢套戲裏邊呢，我就好彩揾到呢兩位演員，演出呢個正邪兩邊。咁而佢哋兩個呢，亦都係因為好朋友，兩個都想係稱第一嘅喺演技上邊，所以咧亦都撞出咗火花出嚟喺度。你睇下呢個劉青雲呢個鏡頭啊，基本上呢嗰個面光係冇咁滯。喺拍攝現場呢，個攝影師呢真係要炸晒型，佢都好驚拍出嚟冇嘢睇。於是乎呢，拍嘅時候呢，佢又拍多一個 take 呢，就補面光嘅，出嚟個效果呢，始終呢，我都係揀咗嗰個冇光嗰個特寫。喺個佈景上面呢，你見到周圍都黑麻麻，好似呢一個好平嘅一個景咁樣。但係嗰個美術指導呢，就因為呢將嗰啲牆呢整到有而家呢個質感呢，就居然當時有 over budget 嘅，亦都係因為 over budget 呢，最後呢就離開咗個 show 嘅。呢部電影裏邊，除咗劉青雲同埋吳鎮宇之外呢，喺呢個 casting 上面呢，我都係比較傾向於揾一啲新鮮嘅面口嚟演出。個目的就係想達到嗰個真實感嘅。以為揾到支盲公竹，原來支攞命頭，仆街。咩意思？我們做事情一向乾淨利落。有時候呢，某個演員講廣東話，某啲演員講國語呢，呢個 combination 呢，呢個混合呢，會出到一個好怪嘅效果。究竟佢哋係異族人啦，定還是香港人呢？會令到佢哋多咗一層呢啲大賊多咗一層色素喺度嚟。喺拍攝警匪片嘅時候呢，我係好中意用一啲長鏡頭嚟拍，有一種偷窺嘅感覺，亦都有一個客觀嘅觀視嘅感覺。喺呢個戲裏邊呢，拍呢個警察局呢，我係特別偏好於用一個 wide shot 嘅形式嚟拍，就將呢一隊嘅重案組嘅 team 呢，全部擺埋一齊呢，好似覺得佢哋嗰個合作性啊、團結性好啲。喺香港拍街景永遠都係咁混亂嘅，你係冇辦法可以估計到架車泊喺邊度，嗰啲人點樣走位嘅。有陣時呢個攝影機見到乜嘢就見到乜嘢嘅，但係呢個好處呢，就係顯得出嗰個真實性喺度。呢個爆炸鏡頭呢，就唔好以為呢真係喺現場嗰度呢爆到咁樣，下邊嗰條彌敦道嚟嘅。爆係有爆少少，但係用一個電影上邊覺得安全嘅方法做咗一少少嘅煙火嘅效果之後呢，其他係呢個電腦特技嚟。聽日我哋會有大隊人馬送你上法庭。如果啲老友真係夠膽嚟救你嘅話，就算佢哋有 AK-47，我話俾你聽，我哋有 MP5。你唔想死嘅話咧，通知你班老友冇嚟。我讀中學嗰陣識得我女朋友，佢當時個男朋友揾一班人嚟捕我，都插到我瞓喺地下度。拍過呢個鏡頭呢，就見到吳鎮宇同阿劉青雲呢，差唔多同埋一個畫面出現嘅。其實呢兩個人物呢，喺戲裏邊呢，係好有相近嘅地方，只不過一個係演差佬，一個係演賊。有陣時呢，警察又係需要賊人，賊人又需要差佬，一正一反，係大家分唔開嘅。一世難忘。而喺呢個講到殺人嘅經歷呢，我相信佢哋兩個之間嘅溝通呢，會係心領神會。對於殺人嘅內疚呢，係一生一世嘅。劉青雲演呢個警察，對於每一次出去要做 case 嘅時候呢，都係帶有一份壓力感，係
唔知道出去做 case 嘅時候可能有咩意外會發生。其實我真係好怕呢喺香港嘅道路上面拍戲，所以完全都唔受到控制嘅。但係咧，正如我所講呢，最好嘅呢個好處呢，為咗部電影呢攞到嘅真實感呢，就咁樣拍出嚟呢，就係好多時俾我自己一個驚喜添。翻轉頭睇翻啊，哇！我都唔知自己點樣拍出嚟。因為呢部囚車嘅過程呢，我哋都係大概根據香港真實嗰個囚車押送嘅路程嚟拍，就為咗咧追求嗰個真實性。最後個選景呢，就居然話呢個囚車呢，就話要去到呢個中環嘅高院嘅，咁呢，就會牽涉到喺香港而家擦眼睇到嘅呢個公路咁繁忙嘅車輛。而家睇到嘅片段呢，全部都係喺香港叫偷拍，因為呢，去政府部門係冇可能俾我攞到一個 approval 嘅。整個拍攝過程呢，就我自己嘅感覺就好似個劫匪一樣咯，要策劃點樣去打劫咁咯，點樣去劫囚車咯。跟住落嚟呢，大家會睇到一場追車啦。佢呢，就呢場追車呢，會經過香港最繁忙嘅地方。我嘅動機基本上就係有1997年嘅時候呢，就借呢場賽車呢，就記錄咗香港97年嘅時候嗰個市區嘅繁榮香港市區嘅面貌。拍呢場飛車呢，要為咗嗰個真實性呢，演員要自己揸車啦。咁啊，當然我哋會有其他嘅車呢，喺後邊或者附近呢，就包圍住呢，就保證佢哋安全啦。亦都要係為咗其他嘅街車呢，嗰啲街車唔係我哋嘅個安全性啦，所以我哋嘅策劃呢，要好周詳先得。要達到呢場戲嘅效果，個導演同做賊冇乜分別咯。鏡頭有得偷有得搶你就搶啦。終於拍完嗰場飛車，都安全順利完成。阿彌陀佛。當我差10幾年，啲槍越嚟越重。劉青雲演呢個警察，打中就唔好。佢個心情多多少少都幾似個導演。拍戲又咁多年，對拍戲嘅要求，嗰種壓力，有陣時喺拍戲嘅時候，亦都會有人受傷。就好似佢而家講嘅嘢都差唔多啦，個心情。又唔係冇，最緊要你開心啊嘛。唔知我老婆咪咁講。我他媽沒看到，我好兄弟死了。我覺得高捷演呢個角色非常之狠，演得好好，原汁原味啊！嗰個鏟落去嗰個係特技鏡頭嚟㗎，有電腦特技在內㗎，唔好以為真啊！我哋喺97移交之前，目標就得2個字：安定。係啦，97移交之前個目的最緊要就係安定。亦都係咧，我急不及待趕翻嚟97之前要拍完呢套電影。我中意李慧敏演呢個角色，因為佢之前甚少演戲，就唔會先天上俾咗我一個預知到佢將會係點做。所以李慧敏演呢個戲呢，佢後邊點樣發生呢？會有一個 surprise 俾我。做咩？講咩？查下所同佢接觸嘅人、間房嘅人、探過佢嘅人，靈魂密室啊，聽到未啊？激住喺度做咩？仲唔去？得，坐唔站得人嘅喎。我坐直升機得唔得啊？喺呢場戲裏邊呢，你見到劉青雲呢個脾氣呢認真差，好唔好露皮？我哋都有研究過，咁樣會唔會對嗰個人物嗰個討好性呢有影響？但係個答覆呢，我嘅答覆好簡單。如果你係做緊嘢嘅時候，你係啱嘅，你發脾氣咪發脾氣咯。我係中意呢，好似吳鎮宇同另外2個真正嘅悍匪喺埋一齊。而嗰個戲劇上面呢，就高捷基本上係已經殺咗吳鎮宇嘅一個朋友㗎啦，所以佢哋之間嗰一種嘅氣味呢，係個層次高啲嘅。呢種各懷鬼胎、各有各諗呢，我覺得吳鎮宇同高捷都喺呢個場戲裏邊都演得出嚟，演出含蓄得嚟係有嗰樣嘢喺裏邊。咁你真係大意啦！青雲呢種臭脾氣嗰種情緒嘅高漲成日鬧啲隊員其實係增添咗佢嘅人物嗰個戲劇性。就我唔相信會減弱佢嘅可愛性。錢嘉樂眾目睽睽咁樣俾人鬧，咁大個人真係好難受。有時人物我哋塑造嗰個英雄人物嘅討好性呢，就唔可以太過分去完全去討好觀眾，咁樣只有會係削弱咗嗰個人物嗰個可信性。
喺戲裏邊，到底佢哋呢班賊嗰個目標係乜嘢呢？到而家仲未揭開嘅。咁啊，其實後邊呢，佢哋就係打劫馬場。所以喺講故事嗰個步驟嚟講呢，就係我都係偏好於呢保持嗰個懸疑性嘅。所以到而家佢哋一路喺度講緊啲嘢，講緊究竟係襲擊邊度呢？係觀眾都仲未知嘅。當然啦，觀眾後邊知道佢哋係劫嘅係劫馬場啦。有陣時警匪片呢，我覺得係。不能夠講得太清楚。咁啊，當然啦，睇完個戲嗰陣時候，觀眾一定要知道發生咩事啦。因為觀眾呢，其實都係好似警探一樣，喺度靠啲蛛絲馬跡去追索緊究竟發生咩事。通常喺大街大巷拍呢，都係要即場㗎啦。嗰個鏡頭，即係拍出嚟嗰個鏡頭畫面呢，要求呢，就見到乜嘢就要用乜嘢㗎啦。你再 NG 一次都唔掂，人十分多。我自己好中意拍嗰啲橫街窄巷污糟邋遢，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香港嘅特色。我就係中意呢條窄巷嗰個臭味，加埋呢桶潲水更加冇得頂。佢嗰支手槍掟落去，然後喺嗰度潲出嚟嗰個味道呢，大家可想而知。特別喺呢個劉青雲而家神志不清嘅時候呢，佢腦裏邊淨係諗住追呢個吳鎮宇嘅啫。咁當然神志不清咧，好容易犯錯誤咯。呢場戲咧，青雲咧真係好搏命啊！我好驚佢俾個巴士撞到，巴士唔係我租㗎。青雲同埋吳鎮宇喺呢套戲裏邊咧，真係好搏命啊！有陣時喺拍攝期間，我為佢哋擔心。可能我哋係進入另一個景咧，就係雀仔街咧，又係當日咧，我就要係將呢個雀仔街咧就拍落嚟咧，係作回憶啊！而家雀仔街已經唔再存在啦，喺香港。呢個 out focus 咧係蓄意嘅，基本上佢都未搞清楚正話發生咩事。佢而家先好似隱隱約約咧，好似打中咗個電單車友喎。我想知道揸電單車嗰個人而家情況點樣？你冇事，你有心啦。你呢？喺套戲裏邊啊，正邪兩面兩個人物其實都唔想即係傷害到第三者，所以話我覺得佢哋兩個呢就好有共通之處，只不過喺社會上邊佢哋嘅位置係不一樣啫。阿 Sir， 你懷疑班友仔會喐馬場？拍打劫馬場呢，喺我印象中，好似我自己個人未睇過，所以創作呢個劇本嘅時候，藉住97移交之前咁大件事，我都覺得係應該揾個馬會嚟喐下最好，夠大件事。而呢個馬會呢，係冇得批准俾你拍嘅，因為我哋見到所有嘅馬會鏡頭呢，都係要靠自己想辦法去睇下點樣偷啲鏡頭翻嚟咯。第一屆首獎杯差啲俾我估到叫特首嘅兩個字㗎啦，當然係97嘅時候連特首個名都未出，我估佢叫首長嘅。計款車幾時壓啲錢走？呢個係保安秘密，唔方便透露。喺馬會做資料搜集呢，就好似呢個保安講嘅説話一樣啊，乜嘢都係你問親佢乜嘢，佢都要保持秘密㗎，所以呢，做嗰個資料搜集非常之困難。我哋係乜嘢都唔講得嘅，等我同其他董事攞到共識先啦。咩事出緊咩事？會唔會係你隻腳踢到個電掣啊？我覺得喺緊張嘅時刻啦，最好咧有少少幽默感好啲，唔使拉到太行咯。我覺得呢個鏡頭如果今日放咧，如果喺97之後睇，應該改做特首杯，唔係叫首長杯。青雲咧喺呢場戲裏邊咧，顯得嗰種不耐煩咧，係幾有幽默感咯。呢個幽默感咧，我冇要求到。即係話咧，呢個演員本身咧對嗰個劇本同埋人物嘅理解同埋嗰個情況咧係加咗好多分。成日咧我就好怕啲細路仔有喊聲喺個門後邊，如果佢喊下佢聽唔到喊聲咯，我就驚。講到呢個蘇跑咧，有個演員自己本身咧加料嘅，佢話咧有時候咧成日喺度諗嘢冇嘢做唔係幾好咯，不如睇下蘇啦，因為啲蘇跑嘅聲都好不耐煩。知道我喐馬場，咁送一份禮物俾你啊！包你見到之後會一生難忘。一生難忘，我聽到呢4隻字呢，我驚有人遇害咯。打劫馬場牽涉到又話地底係有個水渠啊，呢啲咁樣，呢啲水道啊，就係個劇本上面創作出嚟。但係呢，要達到嗰個可信性呢，當時呢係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啦，嗰啲建築師啊。
真係要問得好清楚，嗰條水道點樣搭法，先至會達到個可信嘅程度。呢條水道嘅建造呢，就都幾誇張。好彩呢，就揾到一個承建商啦，佢呢就揾到喺呢個政府嘅物料供應處嗰度呢，真係俾佢揾到幾節水道翻嚟。如果幾節水道呢，嗰個直徑呢係有6尺嘅。咁呢條水道呢，就要係我哋揾咗大概係6節到8節，就要建築喺一個平地上邊。因為個水道要裝好多水啊，咁呢嗰個承建商同我講呢，呢條水道呢重量超過100噸，咁變咗呢，我哋要喺嗰個地下上面呢都要打呢個鋼筋水泥啊，如果否則呢嗰個水道會沉添喎。咁呢個水道呢係密封唔得嘅，因為呢演員入去呢，佢哋會覺得喺裏邊好得人驚嘅。整完個水道又要喺個水道上面開呢個活口，最後發現呢，劉青雲係好怕水嘅。咁你會發覺套戲裏邊呢，劉青雲只係好似係得一個鏡頭呢係水裏邊嘅特寫嘅啫，因為佢一落水呢，直情成個打晒冷震嘅。呢條水道連埋呢沙井呢，講親都過100噸計嘅。咁呢，佢喺陸地上面，我哋又要揾威呀，冚唪唥掹實晒佢。當時呢個工程都好大，咁初初諗住呢預計3日拍攝㗎，點知原來啲水呢，啲演員一跳落去，啲水太濁呢，係冇辦法拍攝㗎。於是乎1日呢，只係拍得嗰2-3個鏡頭，跟住呢又要等第2日。於是乎拍呢場水道呢，就唔係3日啦，變咗拍出嚟呢，唔知5日6日，超出咗個預算。我係中意啲反派呢，食腦啲係好啲，變咗呢，呢個吳鎮宇呢個人物呢，唔係為奸而奸。佢係本身呢，佢即係作為一個罪犯呢，佢有佢後邊嘅原因啊，我哋理解到佢個背景啊，為咩事啊，點解要咁做啊？咁呢，對呢啲反派嘅立體性又好好多。麥區，我知你喺裏邊。我知你係一個好警察，只不過我哋大家站嘅位置唔同。我入嚟要攞翻我失去嘅嘢。為咗失去嘅嘢去做一啲做錯咗事，我聽落去覺得佢有陣辛酸。對吳鎮宇呢個人物，殺人係一個非理性嘅行為哦，係出自一個感性直接嘅。做咗之後呢，自己又好內疚。呢個戲裏邊就係講呢個殺咗人之後嗰種內疚，就成為呢個戲裏邊嗰個戲劇個焦點。阿青雲呢，就係最怕入呢條水道，就為咗拍呢一個鏡頭，拍佢嘅近鏡。就其實佢話呢個鏡頭呢，佢一落下邊呢，好似凍到好似零下咁樣，其實佢好鬼驚。不過有啲水有啲氣泡遮下呢，好啲嘅，睇唔到佢個驚嗰個表情，深受舊恨啊！唔使講呢，第一時間都係用一個感性嘅直接嘅去發泄咗自己嗰個怒氣先啦。劉青雲喺呢場打鬥裏邊，基本上呢都係唔使點樣度到好花巧嘅動作噶啦。因為我喺戲裏邊都係追求嗰種真實嘅感覺嘅啫，所以呢，你見到呢，只不過係勒頸啊、踢腳啊、打拳啊，就希望去翻最平實嗰種嘅糾纏打鬥就算數。我就係中意李慧敏演呢個角色，即係喺一個去到一個適當嘅時候，佢會不顧一切咁樣拿住支槍會指住個警察啦，而佢呢個演繹嘅方式呢，俾我睇到佢有嗰份無助感啦，迫於無奈啦，非理性啦，開槍殺人唔係咁容易。我就未正式殺過人，我就係喺度構思劇本喺度諗緊嘅啫。究竟殺人個情緒係點樣呢？究竟真實嘅情況會唔係咁，我唔知。但係我覺得個戲味呢，就係嗰個高潮就喺呢度，係咪咁容易開槍？我就話槍啊！救命啊！就係救命啊！根本就係失性嘅，直接嘅反射，完全感性冇理性嘅開槍。阿鎮宇呢場戲呢，拍嘅時候我都唔相信佢演得非常之好，我基本上唔需要 cut 近鏡，我淨係聽到鎮宇嗰把聲，我已經知好凄厲。因為呢場戲呢，阿青雲同鎮宇呢，佢哋話呢場戲視為考牌嘅，佢喺佢演技嘅生涯裏邊。但係呢，呢個鎮宇呢場戲呢，淨係個聲同埋動態已經夠啦，係唔需要特寫睇住佢流眼淚、擠眼淚嘅，呢個係唔需要嘅。觀眾係完全係直接感受，好戲嘅人就係好戲。吳鎮宇呢個解決幫咗劉青雲，但係青雲始終係開槍打中李慧敏嘅嗰個人，佢個感受如何呢？其實同瞓喺地下嘅人冇乜分別。老婆，老公啊，你冇事啊嘛？未必嘅。你
笑死啊！佢喺餐館度啦，一見到你啲伙計喺度一 Sir 一 Sir 咁。有陣時我覺得呢個家庭嗰個背景好重要，好似一個男人嘅扶手棍一樣。個男人衰嘅時候，就要靠家庭嘅可能妻兒啊，一個簡單嘅慰問啦，咁樣生命可以繼續持續落去。老婆，我真係好錫你同 B B 嘅。星雲呢個鏡頭呢 NG 咗3次，因為呢個鏡頭非常之難演。佢諗翻嗰個 moment 呢，就係當殺咗人之後，佢瞓低係一樣。咁睇完呢套戲，你話覺得似唔似《龍虎風雲》嘅感覺呢？